各位聽眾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遠目細細聲。今次我哋邀請到 Suki 同我哋分享。Suki，我哋知道最近大埔發生咗一場好令人震驚、好心痛嘅火災啊！想問下你喺呢個不一樣嘅12月，你做咗啲乜不一樣嘅嘢啊？其實喺火災發生嘅第二日，我有同上帝咁樣講。雖然我知道自己嘅能力好有限，但我心入邊有一個好強烈嘅希望，就係想用攬呢個動作去支持正係處於哀傷之中嗰啲人。所以我就決定用身體力行，帶住呢份心願去到火災嗰個現場。咁你去到現場啦，你有冇睇到啲乜嘢啊？嗰個氣氛係點樣？我喺12月1號去到現場嘅時候，哇！真係你估都估唔到，你入到去嘅時候，喺嗰啲空氣入邊咧，仲係聞到火災之後嗰種煙味。我見到好多嗰啲市民手揸住嗰啲鮮花啦，雖然睇到佢哋個眼塊面濕晒㗎，流住眼淚，但係佢好努力，佢哋好努力咁樣咧，忍住唔夠膽大聲咁樣喊出嚟。當時我留意到咧，好多嗰啲後生仔女咧，原來佢自己一個人咧去到嗰個現場嗰度喺度喊。佢哋話俾我知咧，原來佢喺屋企咧好難同父母咁樣去講心事，又驚影響到佢哋嘅朋友，所以選擇咧一個人咧去嗰度去宣泄佢哋嘅情緒。另外咧，我見到一個男人咧，佢一個人咧企喺個樹下邊，一個大大嘅男人竟然一個人喺度喊。我同佢講，可唔可以陪下你？佢話好啊，好啊。咁其實同佢講傾咗一陣間偈，佢話佢唔想約啲朋友嚟，因為佢話如果咧有朋友喺度嘅時候咧，反而咧會壓抑佢個情緒，佢喊唔出嚟。去到嗰邊，你接觸到咁多嘅人，其實聽咗咁多，聽聽埋埋啦，有冇啲其實你預計唔到，你冇諗過會聽到嘅嘢啊？最令我咧震撼咧係遇上一位婆婆，佢原來有幾重嘅傷痛。佢一個人咧係坐喺個火災現場，原來佢咧唔單止佢個屋企係燒晒，佢連佢相熟嘅鄰居佢個老友記都過咗身。嗰個時候咧，我攬住佢，我係感受到佢身體嗰種震嘅。咁佢仲去講翻佢以前，原來佢個女喺好耐以前喺外地嗰度咧失咗蹤，到依家佢仲係未翻嚟，揾唔到。聽完咗之後，我完全冇預料到，原來一場火災會咧去拉扯咗佢咁多年嗰個，即係起翻佢嗰個傷痕出嚟。呢個加加埋埋嗰個絕望咧，你話真係當時我真係聽到心碎，好難想像。係啊，一場火災其實令到人乜都冇啦，嗰啲好多親密相熟嘅人又過咗身，聽落真係好沉重。面對咁多傷痛嘅靈魂，你有冇話做啲咩行動去想回應下佢哋啊？正如我之前同上帝去講啦，我想用擁抱、用攬呢個動作去支持。嗰一日咧，我就係去見到一啲眼紅紅、流住眼淚嗰啲人，我去主動打開我自己對手，同佢哋咁樣講，我可唔可以去攬下你啊？當時好驚訝嘅，佢哋竟然咧冇人去拒絕我。每一個俾我攬過嘅人咧，幾乎咧係喺我膊頭一路喊，好大聲咁喊，我個膊頭係真係濕晒，係承住佢哋嘅眼淚。記得嗰個婆婆，佢喺我心口喊住咁樣同我講，佢真係講完一次又一次，佢就話好多謝啊，好多謝你啊！我喺度諗，雖然只係一個好細小、好微小嘅擁抱呢個動作，但我好深信咧，佢係起到好大嘅作用，因為佢哋咧承受緊好大嘅心靈壓力，就係哀傷同埋痛苦。其實一個擁抱就可以替代到好多嘢啦。都想問下 Suki 啊，其實你做咗院牧義工咁多年，喺今次呢個火災嘅災區後續嘅行動裏面啦，你有冇發現其實院牧訓練裏邊都有啲嘢係用得着嘅？喺醫院訓練最寶貴嘅係學識沉默嘅力量。探訪嘅時候，我曾經遇到一個因為爛牙而自卑又唔敢出聲嘅女士啦，又有一個咧係因為病
而講唔到嘢嘅病人啦。正正係呢一種經歷教識我，當講嘢冇用嘅時候，陪伴本身就係一種療愈。今次我將呢一份領悟咧帶入去火災，我冇用複雜嘅技巧，只係咧專注用擁抱去話俾人聽，我喺度陪伴你嘅。當婆婆喊住去講佢唔見咗個女嘅時候，我冇急於去安慰佢，我只係細細地咁樣去拍下佢膊頭，拍下佢背脊，見到好壓抑情緒嘅後生仔，一個靜靜嘅擁抱，反而咧俾佢哋一個釋放嘅勇氣。喺醫院院牧訓練嘅核心，從來都唔係講工具，而係學識咧點樣去陪住人啦，點樣係用心去接住人嘅眼淚。多謝 Suki 啊！其實聽完你嘅分享，都令我再次感受到，原來面對傷痛最有力嘅唔係千言萬語，而係一份願意停低靜靜咁陪伴嘅心意。今個冬天雖然就唔係話特別凍，但係經歷咗呢啲嘅事情，都好希望大家喺慶祝節日嘅同時，都唔好忘記將呢份溫暖帶俾身邊有需要嘅人。多謝 Suki，亦多謝大家收聽。Merry Christmas！